大家好，我係李家國梁生啊！睇片之前記得 like and share 我哋李家國 channel 睇真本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到 Park YOHO 睇一睇一個4房連工人套房嘅單位，908尺。請過嚟睇下個景觀啦！景觀非常之開揚。呢個單位嘅廳係非常之實用，非常之闊㗎。過嚟睇一睇廚房。廚房有兩邊廚台，仲有工作平台可以晾衫㗎。過嚟睇一睇工人套房咯。工人套房入邊仲有工人洗手間，工人洗手間都有窗㗎。呢個單位所有嘅洗手間都係明廁有窗同埋原裝交樓標準嘅裝修嚟嘅。呢間係細房，但係好方正好實用。第二間房呢都一樣係咁樣嘅 size 嘅。仲有第三間房，個方向係唔同嘅，但係都係有窗。最後嚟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非常之闊落，擺到雙人床之外呢，仲有好闊嘅空間可以安排其他家私㗎。仲有一個好深嘅衣櫃位。最特別嘅呢，就係佢呢個主人洗手間啦。除咗浴缸之外呢，亦都有淋浴間嘅喎，同埋亦都係一個有窗嘅洗手間，非常之通爽。如果各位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歡迎聯絡我啊！我哋一齊嚟睇下。